喂 Kaden 啊，我見到咧後面係嗰條酒吧街啊，你有冇試過咧？放咗工之後去飲嘢，飲到第二日翻嚟咧，整衰咗個客嘅頭髮。嗰條酒吧街唔係酒吧街，嗰條酒吧街咧我就冇去過嘅。咁你話之前咧有冇話飲咗好多酒，第二日翻工都有試過嘅，但係整衰咗個客個頭咧就應該冇試過嘅。但係有個 case 咧好得意喎，係話說又係好多年前啦。咁啊有啲同事我哋經常都去夜晚就去飲酒啊，去玩啊咁樣，跟住第二日咧我哋就好好嘅喎，我哋都會準時翻工。咁我記得嗰個環境咧係，我諗嗰個女同事女發型師嚟嘅，我估計佢應該連續3晚去咗蒲咁樣啦。咁結果咧佢就真係太眼瞓，係吹下頭，連人帶風筒成個瞓低咗。嚇咁誇張？係啊，即係呢個嚇親㗎嚇。係啊，咁就有啲誇張嘅呢個。咁當然就大家就唔好學啦。係啊，最緊要就即係有充足睡眠，令到自己健健康康咁啊最好啦。